哇，真係放得落嘅喎！點解放得落嘅？話咁快個工程就過咗90日啦。今次要處理嘅呢隻280尺居屋單位，係人都知道好難擺家私同電器噶，放得晒啲嘢已經唔容易噶啦。點知屋主仲要我哋幫手放多隻400公升嘅雪櫃，因為佢唔想成日出街買餸喎。仲有一隻10kg 嘅多功能洗衣機，全因貪佢容量夠大，唔使成日開機。啱啱好啊！啱啱好，我呢邊啱好，啱啱好，啱啱好。帶大家入屋參觀之前，希望大家可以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支持我哋。好啦，等我補充一下先。屋主係一位經常出 trip 嘅事業型女性，呢個玄關衣帽間做咗開放式設計，就係配合翻佢極簡主義嘅生活需求。呢個處理手法可以提升空間感同埋生活品味。象真度再高一啲，擺滿晒又係咩效果呢？如果執屋唔係強項，加翻衣櫃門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噶。為咗方便屋主出 trip，擺篋嘅空間當然唔少得啦。但係唔放篋，仲有冇其他用途呢？等等，呢度就係做咗插蘇嘅細心位啦。就算之後想放大件少少嘅空氣淨化機，又或者掃地機械人，都綽綽有餘。未睇上集嘅觀眾，睇唔睇得出呢度我哋收埋咗一件乜嘢女性必需品呢？呢個位就係收埋咗出街之前一定要照一照嘅全身鏡。呢個留言成20個 like 咁多，唔知道有冇人對呢個施工圖感興趣呢？轉身嚟到浴室呢邊，配合翻屋主需求，唔做鏡櫃，淨係做發光鏡，用毛巾架代替掛牆鈎，整體感覺乾淨整齊。想喺呢度回應翻上一集嘅觀眾，呢個識得變身嘅熱毛巾架究竟喺邊度買嘅呢？其實好容易揾到㗎咋，你只要喺 Google search 呢個型號，就會發現好多地方都可以買到。一個極簡主義嘅廁所，當然要襯翻個冇水箱嘅智能馬桶啦。呢個位置上集有個觀眾提出咗一個幾好嘅問題。個洗衣機明明可以反轉向廚房開嘅，係都要加對門向出嚟。喺呢個位置，我有一個好真實嘅數據想同大家分享㗎。疫情過後，其實有20%香港人係介意拎住啲污糟衫入廚房㗎。配合翻屋主嘅極簡主義，空間盡量留白，增加靈活性。日式嘅多功能地台喺呢個極簡空間入邊就發揮咗好大作用啦。配合埋呢一張特別訂做嘅實木活動台，完全滿足晒生活所需，真係一件家私都唔需要再買啊！順手俾大家睇到一個細心位啦。
自己一個猜包剪揼，好似有啲悶添。不如我約啲 friend 嚟玩下啊！呢張榻榻米咁舒服，唔小心瞓着咗添。細心嘅觀眾留唔留意到呢度有少少特別呢？噔噔，呢度又係一個細心位嚟㗎。之後想放返部放濕機啊、香薰機之類嘅小電器呢，就唔使頭痛啦。去到隔籬，當然唔少得一個加大嘅電動油壓地台儲物啦。雖然屋主係一個斷捨離高手，不過點都要啲儲物空間嘅。你睇，仲要幾好彩，撞唔到電視機㗎。等等，呢個位置咁 fit，其實同彩數無關㗎。首先電器我哋要同業主夾好晒型號，作出返一份試正嘅施工圖。最後落地嗰陣，仲要揾人睇住師傅安裝。如果真係有運行嘅話，不如留返啲 quota 嚟買六合彩好過啦。講起施工問題，不如講埋呢部冷氣機點樣安裝啦。響冷氣安裝嘅時候，冷氣喉要經過嘅位置，我哋都預留咗活動板，確保冷氣師傅安裝冷氣嗰陣，完全唔使木工協助。過咗3、5、7年，萬一冷氣機壞咗，呢度都預留咗個靚仔山口。咁冷氣維修嗰陣，師傅一定唔會詐型啦。一個280尺嘅單位，估唔到最後真係放得落一部400公升嘅雪櫃，而且仲可以 keep 到8尺闊嘅工作台面添啊！係咪好誇張呢？電器同生活息息相關，唔知觀眾想唔想我哋幫手拗到超平電器優惠呢？盡情留言話俾我哋知，你有啲乜嘢電器嚟緊屋企想添置啦！